操得咁辛苦，一定要落場試下自己嘅實力先。老實講出嚟，會唔會唔俾我參賽㗎？停啊！就算呢刻俾你過到關，之後大會都有機會取消你資格。咁點化解啊，波姐？買醫療保險同危疾保險都係一樣。如果你有虛報或者漏報健康嘅狀況同病歷，到你要索償嗰陣，有可能咩嘢都 claim 唔到，甚至連張保單都失效。冇嘢喎，我好翻晒啦。任何傷患都會影響大會對你嘅評估，保險公司亦都會因應你嘅狀況同病歷去決定是否承保。就算你嘅病況能夠控制好翻，你都要如實申報，否則可能影響你嘅風險等級同日後索償。波姐，呢度話今屆跑手有下屆優先報名權喎，咁係咪真係保證續跑啊？咪傻啦！雖然大會係保證你優先報名，唔代表參賽嘅條款不變喎。就好似醫療保險保證續保條款咁，雖然保險公司容許你按保單條款續保，但保費一般會隨年齡同通脹調整嘅。投保之前要睇清楚條款，評估自己長遠嘅保費負擔能力。波姐，參加長跑點解講咁多保險嘅嘢啊？我唔係同你講，我係同觀眾講。觀眾喺邊啊 ？Hello，係咪呢個啊？